差佬滿速㗎。對住右邊部車嘅話，我哋左轉快線啊！好，我哋左轉快線。右轉唔得㗎，得㗎。右轉呢度。嗱，我哋右轉快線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咧雙線轉右轉咗快線啊！因為嗰度咧出廠嘅時候，你睇到嗰個角位咧係叫你向左嘅。如果你真係轉咗右嘅，差佬捉你就輕則就不遵道路標誌行駛，重則就扣分你係㗎。我試過。夜晚入完油6點幾，上咗出嚟咁又入油，跟住我一行右邊嘅啫，我去出街去西九啊，叫佢右邊出嚟啊。好，睇住左邊嘅車啊，睇住個學生就唔緊要啦嚇，右轉快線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又靠右燈位右轉，又係雙線轉右，睇住左邊架車一先一後啊，又係。咁留意睇下邊架係考牌啦，啊考牌就就佢哋，係啦，學神咧就學神全部都學神，睇下最前嗰架係咩啊？考試嗱，前面私家車就就佢啦，呢個考緊試唔好。人哋百家學費啊！好，咁我哋個左頭追住人哋呢架貨 van 嘅右面車尾，小心去做氣牌。我哋右轉快線，一先一後啊！睇住停啊！佢入咗先啦，係啊，好快線。有機會嘅，我哋睇住左邊部車，睇翻左一行，中線得位就去啊！走翻左，考完㗎啦呢個，成啦，之後上車。嗱，通常咧，我哋中線直去先嘅，係啦，因為陣間咧分分鐘咧前邊有紮學神，係啦。收兜2個鐘啊喺沙田，係出唔翻去，佢嗰時揸你做咩啊？做沙田攞車喺出面開7E。哦。佢咧點樣行咧？出廠佢呢個咁樣行㗎，好醒目個噃。係咯。但係咧，去到上基燈佢冇左轉，一直行，行到去元明村左轉，去到堅定。哇！係啦，我哋去翻中線啦。沙田佢唔熟嘅。大學再兜翻嚟呢一度，再由呢度再行咗一次，足足行咗2個鐘。你哋咁清楚嘅？睇住 FM 嚟睇啊嘛，我哋撳翻佢出嚟啊嘛。一翻到去已經有人講啦，話佢咁樣行錯，你點咧睇佢點行先？逐秒逐分鐘睇佢點行，咁啊睇到晒啦成件事。還原翻成個故仔啦。所以就咁炒，做幾單咯，行錯路咯。佢好似個合約嗰度，佢啱啱到期之後新合約啊嘛。啊。跟住就送佢。開到最嘅咯，最興嘅而家。係咯。啊，你都唔會咧咁多好似啊？嗯？個師姐邊個？佢個李東梅啊，7師妹啊。係啦，過咗燈位顯示先。
轉左，同右邊架車一先一後啊！好窮啊！唔好俾我有理由換電話啦，可能叫機冇啦，好窮啊我真係好窮啊！我嗌救命！我今年2萬幾蚊稅，最單入嚟咯唔係咯，死咗啦，報咗啦，喎，報咗咁快？上網報嘛。我都係屌你，哦咁你知道交幾錢㗎咯喎？係啊，就算明明點解搞2萬蚊稅咁解，21000幾。真係，所以揾得多就加得多，係，真係嘥鳩嘅，所以我都唔想，我唔想屌佢。50公里，過右邊影線靠右一行。右邊有冇車？50啊！
衝。好，咁啊50公里出咗嚟呢度。好，轉住右邊雙白線。落車小心護線。咁多架巴士，我最憎揸呢架架 VT 版，呢架我撞過嚟，佢收唔到個 brake，咁耐以嚟 brake 都仲係咁啊，係唔知點解嘅，佢突然之間好似冇吹蘇嗰下，冇咗 brake 啊，因為佢轉咗，去就好去啊！呢架嘢係 brake 收唔到㗎呢架嘢。嗰次咪喺警署佢呢個大幕度咯，成個大幕爆咗呢架，嗰次做673。上邊燈啊，左手邊個紅色架構啊，佢追住右邊個位線，右二線嚟咗呢度，繼續升佢。雙白線嘅，我哋咧踩住右邊半條雙白線，係啦，呢度踩住右邊半條雙白線，我過咗右邊雙白線，我哋打右燈靠嚟啦，我哋追何文田，香港中。
雙過關線啊！跟住有啲雙頭先留咗有兩啲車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。靠咗一行啊！留意有啲車級埋嚟。左邊點解後邊嘅的士會讓你㗎啦？我試過啦，成日我都睇到你要揀嚟睇你啦。2432，24Y 啊！哦，24Y 4432。做咩點佢啫？住個車牌。我哋有兩個檢主架嘅。係啊，係。可以話佢呢個駕駛態度有問題。前後夠3秒可以成立。咁留意左手邊啲車級出嚟啊！我哋陣間過咗左邊影線咧，靠左兩行。影線，左邊個影線靠左兩行。攝咗先啦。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冇慢佢啊，冇慢佢啊，讓你啦。你睇呢個女人揸車點？係啦，就係揸緊條路咯。而家都唔係路正嘅。再靠左一行啊！再靠左多行。係啊，靠最左。搞掂。個線可能係撞咗都唔會有個位，唔係啦，老公會幫佢噶嘛，隔離。左手邊第3個路口係啊。跟車太少，會一個 IC， 恃住自己有個防追撞功能，但係就冇廢嘅喎，好慢嘅。好夾仔小心，我會去啦，轉入啦，係啊，照踩啦，都過去啦。落緊。嗱，我哋跟住。頭先計咗100入去嗰個位，我哋入去啊！我哋照入去。咁去廁所啦。
實線我哋靠右一行。咁過咗右邊條實線，又靠右一行，慢線入水道。70公里，
嚟嘅。嗱，咁如果你咧平時早到嘅話，就會喺右手邊而家正線位嗰度閘馬，大概擺到2至3架巴士嘅。喺呢個位站。右手邊。哦，是啦，呢度呢度右手邊呢一度。呢個站馬呢個位，大概你預12分鐘到揸過去，開車計。呢度開始係啊，12分鐘計過去。咁咧有時候咧，譬如大球場有活動嘅話，呢條線佢會搬去第一個站，即係出邊告士打道維園出邊嗰度維多利亞公園嗰個站，即係673嗰個站嘅起在嘅。咁所以如果到時候咧，你唔使喺咁樣上橋㗎，左手邊燈位直去。直去轉出去就係啦，不過好玩自己小心啲，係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靠右上橋，慢慢50米啦，冇人跟啦，放心，啱啱好。呢個直上去。如果行下邊係去到前面燈位幾多啊？前面燈位冇得，呢度咁多沿路咯，直去冇燈位㗎，沿住呢度轉翻出去㗎咋。係啦，落翻頭先嗰個位，就少咗總站呢度咯。沿住呢度一直去，咁陣間左手邊有路口，寫住銅鑼灣道嘅。銅鑼灣道。係啦，入去慢線。小心。對頭車呢位窄㗎，咁咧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陣間燈位會右轉嘅。右轉，我哋會慢線。高士威道呢個係，咁咧呢度咧，當佢直去嘅時候小心啲，睇住右邊啲車，因為窄㗎，你冇睇到咁闊。大概12分度啦。如果你順手順腳咧，大概7分鐘。如果呢度咧唔係好多塞車咧，7分鐘到啦。係啦，所以預12分、13分去起步咧就最好嘅。你遲都遲到兩粒啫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啊直去睇住右邊啲車，係啦，呢度窄冇燈位，係啦，左頭追住欄杆，小心喺度啦，好啦。前面黃間嘛，呢個踩唔到啦。呢度知邊個啊？頭先我哋行過啊。佢前面嗰個就頭先我哋師喺呢度出嚟。係啊，師派就呢度出嚟上橋。咁而家我哋就呢度咁轉翻出去，仲嘥而家咁轉出去嘅，轉過嚟嘅啫。中間嗰個。係啦。咁佢而家過完燈位，跟住嗰部黑藍色嗰個嗨士。燈位左轉出翻去做生意嘅路，咁啊，十樓，哇！你出晒有生意，冇上台嘛呢個係。有生意。我哋過完黃格靠翻左一行，跟住部25米，燈位左轉。嗱，呢個雙線轉咗嘅，我哋左轉陣間會係慢線先。
譬如啲做生意咁上去咯。大個都轉啦。有邊架車一先一後？佢應該都轉咗，佢應該頭先嗰啲工地㗎嘛。順線轉左，睇住右邊架車左轉。我哋嘅中線係啊，最慢線有4車啊。咁呢度咧，又好似頭先我教你啦，睇住2、3線。過燈位，過完燈位，我哋會去德興行嗰架石油氣車嗰度。呢度都咁學術。單車路係啦，踩住2、3斜最好嘅，穩陣最舒服嘅。好，跟住啲學神啊，攝下咧，會有機會你會行到嘅。係啦，跟住呢個3328，係啦。合格學生啊！遲呢度嗰度上去。你到呢度會中線。好，對咁嘅。慢慢。留意左右兩邊啲人亂過馬路。我哋呢個位咧要踩住右邊個位先嘅，你左手邊啲車塊鏡會突出嚟。踩緊。俾咗個630行先。630唔會，佢轉右嘅。630等佢右轉入去。係啦。係啦，手推車。機會過晒左邊4車，我哋靠翻左一行。好似個10號咁咧，踩住右邊左位先。嗱，如果你揸住12米車，嗰邊行可以行到4個位就2個位，可以同佢1先1後，右邊架車。係啦，過完燈位我哋慢線。